天馬行空啊！但係你新你改咗個咩名啊？你嗰時梁陳明任咧，二打二圍同佢叫改個名叫馬祖喎，馬上寶喎，馬上寶喎。後來咪而家後來，你話俾我聽，當時嗰個總理叫咩啊？名幾嗰個咧？哦，張近正，克里田啊。嗰個叫克里田，佢個名叫克。個黑你阿田你衰啊！咁咪點去選中咧？咁而家阿 Peter 咧就話我哋 Kelvin，咁我哋嗰個星津珠嗰條橋咧就本來有對獅子嘅，但裝修咗之後咧就唔知啲外國人點樣諗啦，一隻獅子咧就擺咗個山上面，另外隻獅子市政府門口，咁啊即個老公咧就成日望住個老婆。能夠坐埋一起，咁我哋都好努力㗎嚇。係啊，所以應該就係話，應該要想辦法去改，人要改啊嘛，係咪？可以改就冇辦法啦，有得改就要改，好似嗰個人頭落地啊，係會水嗰個係啦，水啦，點解佢唔將個人頭抬起咧？抬起擔石咧就可以㗎啦。抬起擔石叫舉頭三尺有神靈，或者抬起頭做人。所以你有機會就同 Kelvin 而家就呢個就一個親戚。而家有就我就聽到傳聞出嚟咧 ，Alberta 黨啊想獨立㗎，我話冇可能㗎，絕對冇可能。我哋會聽住阿 Peter 大師嘅指訓㗎啦，翻到去要努力，將對獅子咧就排坐翻一起，等佢個老婆喺佢側邊啦，係啦。係啊，所以最緊要就係大家亦都要和諧。係啊，除咗呢啲人反對啲嘢，仲要大家要和諧先至得㗎。唔係單方面㗎。你記得嘛？你當年咧話俾我聽，克里田咧叫話พ่อมา辭職啊嘛，你問我好唔好辭職啊嘛？我話唔好啊，佢冇做錯嘢，唔好辭職啊。咁你話我哋禮拜一開會喎，你嚟啦咁你記得嘛？跟住我禮拜日見到你，你話哎呀唔得啦，已經炒咗魷魚啦，係咪啊？係啦。後來你話開媽田問我唔知點解俾老細炒魷魚喎，咁我問你啊，叫佢諗一個詞典啊嘛，嗰啲咩字啊叫 integrity，係。呢個叫誠信啊，即係話講句唔好聽，阿พ่อ媽田太過昂直得滯啊！因為可能佢老闆叫佢同流合污，佢唔肯啊！我就問過啦，你想問阿พ่อ媽田想唔想即刻做總理啊？如果想好簡單啊，將克里田嗰啲黑嘢嗰啲黑仔爆出嚟，佢立刻翻鄉下耕田，明唔明？佢個名係咁樣㗎，係嘛？所以有時好多嘢一個人千祈唔怕揸埋命，最怕改錯名，改錯咗名亦都會有影響自己㗎，係嘛？嗱，咁我而家翻去 Kelvin 咧就努力揾嚿石頭，或者叫市政府話整個3尺高嘅台俾個人頭。咁啊，阿彼得校師講得啱喎，佢個人頭落咗地之後咧，嗰間大廈轉手，個油公司又唔掂，入邊做 food court 嗰啲老闆仔咧都唔掂，咁一定要俾張台佢坐下，3尺抬翻起佢。好，我會翻去努力。多謝你啊！多謝你嘅説話，多謝你啊！多謝。哇！我飲多咗2杯啊，唔知識唔識講嘢添。趁呢個機會緊祝你真係點講咧？生日快樂！
你識咗都唔少時間，好多謝你咁多年嚟俾我嘅即係關懷同埋照顧，祝你咧真係福如東海，壽比南山。緊祝好多在座各位嘅朋友、各位外埠嚟嘅嘉賓嚟參加為 Peter 兄嘅80大壽而嚟恭賀嘅，我亦好感激你俾呢個機會同大家見面。我希望大家在座各位咧有個愉快嘅晚上，大家喺呢個新年嘅佳節咧係家庭幸福、身體健康、萬事如意。多謝各位。多謝阿余主席，你又話法官又余主席，佢就係漁豐台堂嘅堂主知唔知啊？係我嘅鄰居，因為我良友咧就喺正佢旁邊隔離㗎咋。係啊，呀，真係難得。係，咁有緣分嚟㗎，好多嘢都係，多謝。喺度講起我同漁豐台能夠做到鄰居咧，我哋要好多謝呢個地產界嘅張媽啦。呢個張媽咧，好多年嘅時候，我哋都冇見面，有一次咁去喺文華嗰度飲茶撞到佢你係咪Peter叔啊？我係啊，你係邊位啊？你唔認得我啦？我唔認得啦，冇意思啊！佢話你間良友我係幫你去買翻嚟㗎。我記得啦，原來當時咧買良友大廈嘅時候咧，就全靠佢幫我㗎，我對佢好多嘅指導。咁我哋希望咧，我哋喺呢度在座咁多兄弟姊妹，大家見到啊 Peter 哥今日咁高興，我哋出嚟咧社團咧就飲酒咧就係講啲普通説話，但係嚟到生日結婚咧，呢個係非常之高興嘅，係我哋一個特別嘅節日，我哋俾啲掌聲我哋 Peter 哥好唔好啊？咁亦都喺好快嘅將來。Peter 哥90歲大壽，100歲大壽，我哋大家搏長條命嚟參加好唔好啊？幾多兄弟支持？我哋為咗 Peter 哥，我哋要對我哋嘅健康保持健康，繼續嚟參加我哋 Peter 哥繼續嘅大壽，好唔好啊？好，多謝大家，有個愉快嘅晚上，肯定愉快嘅，因為點解咧？有 Peter 哥喺度，又唱歌，又為我哋打氣。其實 Peter 哥每年咧，一到春節咧，佢捉我嚟㗎啦。點解咧？話馬威廉伸個獎出嚟俾我睇一睇，贈你兩句。咁Peter 哥對我好清楚，因為我兩個手都斷掌嘅。佢鼓勵我咧，即係話你唔使擔心嘅。每年Peter 哥會將我每年嗰個運程提醒我。多謝 Peter 哥，希望我哋繼續收到你嘅好説話。多謝。每年一次啊，每年一次。多謝。你喺度咧，你哋見唔見到？各位你見唔見到我而家戴緊頂咩帽啊？紅帽啊，藍帽啊。我戴緊紅帽啊！你點解要戴呢個紅嘅冷帽啊？我希望你又知唔知我讀乜㗎？我今年80歲啦，我唔怕講俾你聽，我係1945年12月25號出世嘅，我係屬雞嘅。雞係一定有個雞冠紅色㗎嘛，希望鴻運當頭。因為我頭若果拎咗隻帽，我頭光咗㗎啦，係咪？人哋話10個光頭9個富，可惜我又未得富得咁緊要啊！呢張紅冷帽係邊個親手織俾我㗎？呢個係
虛機吳堅兒女士激俾我㗎，請吳堅兒女士起身俾大家認識下。係啊，好多謝佢。